樂壇小天后嚴明熙，自從約滿咗無線之後呢，佢嘅未來動向咧一直都係娛樂圈嘅熱門話題嚟嘅。咁佢之前咧就透露過咧，約滿 TVB 之後咧就將會咧係自組公司發展。咁但係呢件事咧就一路詳情都未有講嘅。咁反而咧佢同鐘嘉欣咧就似乎會嚟緊會有一個合作出歌嘅行動喎。咁引起咗網民都好大興趣嘅，因為咧表面睇咧鐘嘉欣同呢個嚴明熙咧係大難都扯唔埋，點解又會一齊合作出歌呢？話說咧呢個鐘嘉欣咧喺早前咧就喺社交平台嗰度咧係上載咗一段唱歌影片，着住波衫款式闊身上衣嘅鐘嘉欣咧就對住鏡頭做口型唱歌，表情就非常之投入啦。咁佢唱完一段之後咧就退出咗鏡頭，之後咧嚴明熙咧就突然驚喜現身。佢就頭戴住呢個 cap 帽啦，着住呢個藍白間條恤衫，咁咧就舉起咗一個 V 字嘅勝利手勢，咁畫面咧就打出咗神秘歌星嚴明熙7個字，大家都猜測咧兩個人咧似乎又將會有合作嘅計劃啦。鐘嘉欣咧近日咧就係出席咗一個品牌活動，佢接受訪問嘅時候咧就為大家解開咗佢同呢個嚴明熙合作嘅謎團，點解會相識同埋點解會有合作嘅關係呢？咁原來其實佢兩個嘅緣分咧就已經係喺佢嚴明熙啱啱出道嘅時候就已經發生㗎啦。因為咧鐘嘉欣咧有位好朋友都認識嚴明熙，咁佢就同鐘嘉欣講咧，原來嚴明熙同佢咧係同月同日生嘅喎，咁所以當陣時咧鐘嘉欣就諗啦，唔知佢同我會唔會有啲嘢好相似咧咁樣。到鐘嘉欣決定要出新歌嘅時候咧，就突然間諗起嚴明熙咯，於是咧就透過呢個 common friend 咧去揾佢合作出歌。咁咧佢哋兩個見咗面之後咧，就發覺原來咧，大家都性格各方面都好相似喎，就只係差咗年份啫。鐘嘉欣咧仲話：喂，我直頭係做得佢阿媽啊！咁其實咧，如果計翻個歲數咧，都應該係可以㗎。至於講翻嚴明熙自組公司做老闆咧，鐘嘉欣咧都話其實係好唔容易嘅。小妹妹就當學下嘢啦。咁有唔同嘅社會變化嘅。咁其實喺過程之中咧，都會學到好多嘢嘅。咁鐘嘉欣就話自己都係啦。自從離開咗 TVB 之後咧，出咗嚟之後咧，係接觸到好多唔同嘅事物嘅，可以係呢個組合，呢個鐘嘉欣同嚴明熙呢個組合嚟緊，佢哋出咩歌？咁我哋當然就拭目以待啦，亦都希望可以快啲聽到啦。咁而嚴明熙究竟點樣自組公司法呢？亦都係眾所關注嘅。咁而最近呢，近日亦都有個傳聞，就係話呢離開咗呢個商台嘅小儀呢，將會去做呢個嚴明熙嘅經理人喎。如果係咧就爆啦，真係呢個消息相當之轟動啦。如果係嘅話，咁但係咧暫時係未有證實嘅。啡圖娛樂咧會同大家一路及住呢單嘢嘅發展，有最新嘅進展咧一定會同大家再傾嘅。